人生當有別，一樹見高下。立法官山水呢套貼稅，產權面積188個平方，實用高達300個方，5個房間。據說業主裝修就用咗150個。我哋一齊去睇下，呢個係咪你嘅夢中情緒？梯燈真係做得好有氛圍感㗎，響你出現嘅嗰一刻，輕輕咁綻放，寓意步步生花，萬事順遂。所以我哋睇咗啦，你有啲咩諗法？評論區講我知。